近排咧，我發現咗個超簡單嘅方法寫 app， 佢咧只需要用好少嘅 code 咧就可以好靈活咁製作 app 嘅界面。咁喺呢條片入面咧，我就示範一啲簡單嘅寫 app 小技巧。去邊？幾日咧我就試咗個 Python 嘅 package 叫做 Flat， 咁咧因為我已經整咗一個 template 啊，咁我而家咧就開咗個結合先，咁俾你睇下咩樣啦。好啦，嗱，咁我而家去翻個結合啦 ，download 咗個 template 先，去 repositories Python beginner， 然之後我個 file 叫做 flat text， 冇記錯係啦，呢度。佢就係一個翻譯器嚟嘅 translator， 咁你撳呢度粒 raw 啦，咁跟住咧 right click save page as， 咁我就掉去我手指裏面嗰個 app 呢個 folder， 呢個 folder 其實你自己定義嘅啫 ，OK， 咁我咧 all files 啦，跟住叫做 flattest.py。搞掂 ，Control Shift I， 我開咗 Python 先 ，Python idle 啦 ，Control O， 去翻我個手指 App 呢個 folder 裏面咧 ，Flat Test， 咁就呢度嚟嘅。嗱，因為免費 download 啦，咁詳細我就呢度唔講住，我就 show 俾你睇點樣先。尤其篤一個地方啦，喺呢個 script 度，跟住撳 F5， 咁佢就會 run 個 app 噶啦。嗱呢度，咁你見到我呢度咧？可以打字嘅 ，OK，Italiano 啊呢度啦。嗱，其實咧就係我呢邊個 container。嗱呢度咧每一個 container， 你見到唔同顏色嘅 language 都係一個 container。呢個 container 嘅 content 入面咧一個 text field 嚟嘅。OK，text field 入面有 label 啦。你見到我 set 咗個 parameter 係 label 啦 ，language 嘅 dname，which is 我上面呢度咧。set 咗個 dictionary， 咁呢啲 Python 嘅嘢做到嘅時候你就會學識噶啦。我 prefer 你一路做咧，就一路學嘅。咁個 language dname 呢度你咪見到有 English 啊、Italiano 啊咁嘅，咪呢度嚟嘅。其實就係呢啲咯，呢度上面呢度 Italiano，OK？呢度因為係 text field 啦 ，OK？ 咁個 comma， 因為 within 呢個 text field 入面咧。ft.textfield 入面咧，咁呢個 text field 入面可以 set color equals， 嗱，譬如我用黃色字啦 ，yellow 啦 ，OK 嗱，我 close 咗佢啦，跟住 F5 run 一次個 script 啦，嗱，因為我而家用 idle 啊，所以就你每次都要 upload 啦，嗱，咁你而家見到我打啲字咧，係咪黃色啊 ？This is what I'm writing，OK？咁你見到呢度咧，全部都係黃色嘅喎，你見到啊，係咪啊？其實可以改嘅咧，個 color 呢度咧係會 dynamically 咁根據我唔同 language 而轉嘅。咁譬如我 comma add 多個，咁我譬如叫做 txt color 啦，譬如 white 呢啲全部都係白色啦。嗱，英文就白色啦，意大利文就白色啦。嗱，見到呢度係咪對應翻 Italiano 啊 Deutsch 啊，即係德文啦，德文又係白色啦，跟住其他咧，日文咧黃色啦，法文又黃色啦，廣東話又黃色啦，跟住呢個西班牙文又黃色啦，咁我就將呢個 color 呢度咧變成 language square bracket， 因為我其實就 call 翻呢個 key 出嚟 text color。single call 啦 ，txt color，OK， 咁我譬如 F5 run 㗎啦，因為我記得我呢度咧，英文、意大利文同德文都係白色啊嘛，係咪 ？English 啦，咦，我呢度 set 咗 white 㗎喎，哦，我知點解，錯嘢，嗱呢度咧 square bracket I， 因為我喺個 for loop I 入面啊 ，I 即係喺我呢個 individual item 嘅0。1、2、3、4，嗱，而家同佢篤一個位啦 ，F5 啦，嗱，英文應該係白色係咪？意大利文又係白色，德文又係白色，咁日文又黃色咯，係咪？法文又黃色，呢度係黃色，
西班牙文嘅黃色 ，OK。咁你見到我呢個其實就可以咧好 dynamically 咁樣轉嘅 container 可以闊少少啦，譬如450啦，同埋個 height 係100啦。咁 F5 run 一次，嗱我而家變咗大咗咁多，嗱其實可能太大，咁所以咧可以縮翻細嘅70 400 F5，OK，嗱而家變翻咁樣啦。因為我本身已經喺呢度咧 set 咗，我就咁加一個 main container， 我可以喺呢度咧 container 下面加多個 text one 咁啦，譬如我就喺 element 下面呢度啦 ，text one 啊等於一個譬如 ft 即係我個 flat 啦，嗱呢個 ft 喺邊度嚟咧？上面呢度嚟嘅 ，import 咗個 flat as ft 咯，咁我譬如叫佢做 text field。又係俾個 label 佢啦，叫做 this is text one 咁啦，咁我就 F5 啦。嗱呢度你見到咧，係咪有個 this is text one 喺度啊？係咪喺正呢個 main container 嘅下面有個 text one 啊？點樣 set 個 layout 我就遲啲再講啦，因為我就唔打算喺呢度講住。係啦，嗱好咁多先。